又係又有啊！我而家咧就行緊翻屋企，又攞住個冰皮月餅。咁我媽咪啱啱就排完車，然後咧佢咧就一陣間先翻屋企，因為我想去廁所，所以我就而家翻屋企。其實呢條片唔知用嚟做乜嘢，我個印仲未甩，咁我就一直行啦。睇下我行嘅時候隻腳快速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搭緊 lift 啦。個 lift 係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緊翻屋企。而家到9樓啫。OK，咁我哋就快速。我而家已經翻到屋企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呢度，真係我記得 share 出去話俾你個 friend 聽，話我翻屋企啊！唔好唔記得咧訂閱同埋點讚，我仲要記得撳晒訂閱完就撳晒全部嘅小鈴鐺，咁咧你就可以收到悠悠嘅所有通知啦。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